不經不覺就喺度咧，就同佢哋過咗一個學期啦。咁啊，由開學10月到而家2月，即係4個月，每個星期1堂至2堂啦。咁英文同1堂，數學1堂2堂，4個月有12堂，未有12堂嘅有8堂至10堂左右啦。到學校訓導咧，我哋就我哋又招致翻我哋嘅負責社嘅工作啦。咁啊，攞翻分享翻呢個經驗啦。咁我哋咧係喺另一間嘅中心係合作啦。咁佢哋短期老師好快咁搵人啦，佢哋夠人手，就我哋 ENM 咧就去幫手啦。咁應承咗佢呢個團就做呢一個導跑去支援咗。咁我覺得佢哋咧另一間嘅中心咧係好犀利啦。咁佢哋喺旺角嗰邊嘅，咁啊可以咧係做咗好多間個校服好啦。咁佢哋咧嘅招生嘅能力咧都好強啦，好有導師啦，即係佢人幫手啦，即係招聘裏邊嘅流程啦，管理導師啦，管理嗰間學校嗰個情況啦。咁我覺得佢真係最犀利。咁啊喺個課程裏邊咧，我見到佢除咗個老闆之外咧，仲有一個人手去幫佢哋分擔佢一啲嘅導校服務嘅導師啦。好似上堂學校之前啦，有一個嘅reminding 啦，提嘅呢嘅導師要到學校啦，就係同一啲嘅中心合作而得出嚟呢個經驗，睇到佢嘅處事啦、應變啦，即係同學校嘅交代突發事點樣去同學校溝通上遲到嗰陣時又點樣應對等等啦。咁我覺得咧係我哋好大嘅得着。雖然咧對於我哋嚟講咧係成本比較，即係原本我就應該要喺中心度教班嘛，咁我就又要去請導師去代替我位啦。咁其實咧到相對嚟講咧成本係高啦，又要去請人，成個過程裏邊咧係真經驗值係高咗咯，佢唔係賺多咗錢啦。多個中心係多少少嘅。咁呢個係我嘅分享，拜拜。